今次咧就試下佢真正嘅朱古力啦。大家好啊，咁今日咧就同大家介紹下日本新出嘅朱古力奶，就係佢啦。呢個牌子朱古力就真係食得多。上一條片咧我係拍過佢嘅白朱古力奶，咁今次咧就試下佢真正嘅朱古力奶。同埋我想講咧，喺日本買朱古力奶咧真係唔係咁易，選擇咧亦都比較少。咁啊真係睇下呢個會唔會係好飲啊？我之前介紹過綠色嗰隻朱古力奶咧，我覺得真係好甜，但係聽講喺香港都係好多人買。嗱，大家可以係希望下個顏色咧係比較淺色嘅，咁感覺咧就唔係話非常之濃稠嗰一種。即刻試下先，我覺得其實佢都係偏甜，而且朱古力味咧唔算係好濃，同埋個口感咧亦都係有少少薄嘅，即係偏水咗少少咁。總括嚟講都係啦，如果喺香港人嘅口味嚟講咧，我覺得佢係唔好飲嘅。但係如果喺日本呢個朱古力奶選擇咁少嘅地方咧，叫做頂下人咁咯。所以咧，其實不過不失嘅，大家有興趣嚟到日本嘅70日咧，都可以買嚟試下。